14歲少年告別10年濕疹，咁呢個情況就係初診時啦。咁呢個病人咧，佢就以雙下肢濕疹為主嘅，咁佢有10年嘅病史，咁佢個病情成日反反复复啦。咁其實佢最主要就係佢夜晚會痕醒啦。咁佢嘅表現咧，佢就係個皮膚嘅狀態咧就會變成紅啦、熱啦、痕啦為主嘅。咁其實咧佢個瞓覺咧質素咧都好差嘅，成日都會話自己痕醒啦，跟住會覺得好煩躁啦。咁另外佢大便嘅情況咧都係唔好嘅，咁大便情況就係偏爛啲啦，咁小便嘅顏色係偏黃啲嘅等等嘅症狀嚟嘅。咁針對翻呢個病案啦，咁治療上我都會幫病人每一次做咧都會做針灸啦、皮膚嘅理療啦，跟住一啲局部嘅放血啦，同埋開藥為主嘅。咁呢啲都可以令到個皮膚狀態啦自然止痕啦、修復皮膚啦，同埋鞏固個療效嘅。最後呢位少年我治療咗3個月，咁佢嘅濕疹嘅情況咧已經大大改善咗。咁佢嘅皮膚嘅狀態咧，由一開始嘅嚴重啦，到慢慢康復啦，再到最後嘅消退，其實病情係亦都係好轉。